俾啲尖叫聲嚟聽下先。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妹嚟嘅。對之後咧，其實咧，阿 Sandy 啊，我咧今日咧好開心啊。係咯，我都好開心啊！知唔知點解咁開心啊？哇！有呢個機會分享我哋嘅 experience 同埋新嘅 product，我梗係開心啦。係啊，咁我想介紹下我身邊呢位 partner Sandy 潘女士啊，小姐、女士、太太啊嗱，一個人其實有好多身份啊，係嘛？我哋嘅咧 Sandy 其實喺呢一個身心靈或者係健康啦、療愈啦、長壽啦都係有一段時間。你睇佢呢個樣咧，佢都唔係做咗好耐啫，同我一樣30年。係啊，轉眼間就30年啦。大家覺得我哋係咪都好年輕下啫？即係話俾你聽，我開始咗做我 business 咧，做咗30年，大家信唔信啊？唔信啦，咪睇我樣。但係你同我傾偈，可能你都會信嘅，因為我都識到少少嘢嘅。係啦，咁啊 Sandy 咧就係我哋 Relife Haven 嘅 partner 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有個 booth 喺度做呢一個充電倉嘅。咁我就想講下咧充電嘅。不過 before that，Sandy 你使唔使介紹下我啊？係啊，呢位阿 Cat 啦 ，Catline 啦，咁佢就30年前咧，佢就喺香港咧開咗第一間咧香薰嘅品牌嘅。咁我當年都係賣香薰嘅原料嘅。咁咧佢就好勁啦，嗰陣時已經係第一人嚟㗎啦。咁啊跟住咧，哇延續落嚟咧就唔止淨係賣香薰，而係佢成為一個科學家咧，去研究香薰點樣去幫助人之外咧，佢仲有研究咗一個系統咧，點樣幫人測試身體同埋點樣去療愈喎，好勁啊！多謝你啊 Sandy。係啦，咁啊大家都少少知道咧，呢度我都話啦，頭先有好多呢啲都係我嘅朋友啦。今日即係首先要多謝大家嚟臨到我哋呢一個BB 嘅出世啊嚇。咁如果大家認識我咧，我諗有啲朋友都認識我，知道我喺呢條路上咧都行咗一段時間。呢個 project 咧其實我已經做咗超過4年嘅。係呢一個 exhibition， 佢嘅 BB 係出世啦，終於，我想要啲掌聲咯，多謝你啊！咁呢一個背後嘅理念咧，其實係一個叫 measurable wellness 嘅 system， 即係話可量度嘅生命數據咧，就去做一個閉環系統。咁我哋咁複雜講埋啲嘅嘢，講啲貼身啲㗎啦。想問咧，大家使唔使瞓覺㗎？每日有冇人瞓得麻麻地㗎？有係嘛？咁我想問啦，其實咧有冇人可以話到俾我哋聽咧？阿 Sandy 啊，如果每晚瞓少1個鐘咧，其實係咪都唔係好緊要嘅咧？好多人就可能年青嗰陣時都會覺得唔係好緊要嘅，所以咧就褪下，唔係好想瞓覺嘅。但係問題係咧，一路慢慢年長嘅時候先發現，哎呀，原來我嗰陣時咧蝕底咗啦，冇瞓到。但係最慘就係年紀大咗咧，你想瞓都瞓唔到喎，呢個就係問題啦。嗱，我咧即係呢排咧成日有時聽到啲人講負債呢件事咧，通常負債都係講咩啊？講你個銀包有幾多錢啊嘛？有冇聽過 sleep deficit 啊？即係睡眠負債喎。嗱，咁呢度大家都有啲20幾歲嘅喺度，我諗點樣睇啊？呢啲都係40零歲咁樣嘅啫，係啦。有冇試過唔瞓一晚或者捱一晚夜？你發現好多人都補唔翻㗎。睡眠負債咧就唔係好似你個 balance sheet 咁樣加咗2蚊減翻2蚊就會 balance 嘅。係啊，你今日冇瞓到咧，原來你瞓翻2個鐘咧，係得唔得㗎？梗唔得啦！如果得嘅話就好簡單啫，係咪？隨時揾2個鐘嚟瞓下。係啦，咁所以個重點就係乜嘢啊？我哋失去咗我哋修補細胞嘅時間，咁會出現咗咩問題啊？就係負債咯。係啦，而負債咧唔係你瞓多2個鐘頭就可以補得翻，呢件事咧就大件事啦。係因為咧你損耗咗我哋嘅細胞。嗱，今日嘅題目咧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到我 invitation 講咩㗎？講端粒體嘅喎，端粒體呢個字有少少技術啊，係嘛？知唔知咩嚟嘅？有冇人知咩係端粒體啊？冇理由嘅，應該好多人都知係咪啊？係啦，以前可能唔知，而家好多人講下㗎啦都。咩係端粒體咧？就係呢粒嘢。喂 ，Sandy 解釋下呢條鞋帶係咩嚟嘅？係啦，其實端粒體就係好似我哋鞋帶前面嗰個膠。雖然好似少少嘢套住佢，但係如果冇咗嗰個膠嘅話咧，個鞋帶就散㗎啦。咁同樣咧，我哋嘅端粒體就好似我哋嘅 DNA 上面嘅鞋帶嗰個保護嘅部分咁樣。如果佢一路短一路越嚟越少嘅時候，就出現問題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即係話啦，如果我鞋帶
前面嗰個保護個鞋帶唔好跌出嚟嗰個棘咧甩咗啊，越嚟越短啊，咁我哋咧就會短命咗噶啦嚇。端粒體就係我哋個 DNA 裡面嗰條尾，越長你就越長命，年紀越大條尾就越嚟越短。我哋要做嘅就係 make sure 條尾越嚟越長，或者係短得慢啲。嚇，咁衰老咧，其實我好中意 David Sinclair， 唔知大家有冇人認識 Dr. David Sinclair 係呢一個即係呢個宇宙裡面咧，我其中一個偶像嚟嘅。咁佢係研發呢個 DNA 咧做修復嘅。咁佢就好勁啦！今年年初就出咗第一個 FDA 嘅research 啦，就係 on anti-aging is not a disease, it's a disease actually. Aging is a disease。呢個係佢嘅 statement 嚟嘅。Aging 即係衰老啦，衰老係一個病嚟嘅，佢嘅 definition。嗱喺我哋嘅醫學裏面咧 ，disease 即係衰老咧係自然現象嚟嘅。當人口超過50% 嘅人都會有重複，都會咁樣發現咧，呢個叫自然現象。人口會老化，人會死，係咪？咁佢呢個 definition 係完全顛覆咗醫學界裏面對 aging 嘅睇法。disease 嘅意思係乜嘢啊？病啊嘛。即係可唔可以醫啊？可以啊嘛，即係可以逆轉啊嘛。咁一陣間我又會講下多有啲好出名嘅人咧，都喺同我哋有少少關係嘅嚇。咁其實基本上咧，就只需要我哋將呢一條尾巴加長，或者係減短佢短，我哋就會長壽啦。呢個就係一個基本科學方法理解長壽嘅秘密。係啊，你講。係啦，好多人咧諗住，瞓覺就好似閂機咁樣，就熄咗佢就瞓覺㗎啦。咁其實就唔係咁簡單嘅，原來咧睡眠咧係我哋身體修復嘅一個工程嚟㗎，所以唔係咁簡單啦。咁咧我哋平時咧，我哋身體好有壓力嘅時候咧，其實瞓覺咧係可以令到我哋 relax 翻，將我哋嘅壓力咧消除嘅。咁所以咧非常重要喎。如果你好大壓力嘅話，如果你瞓得唔好，咁就有問題㗎咯喎。仲有咧就係個腦部嘅 reset 嘅咁我講少少背景啦。我30年前就開始做香薰治療啦，然後我嘅 path 就有心理治療啦、催眠治療啦，同埋有好多唔同嘅療愈嘅方法。講緊大腦咧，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咧日頭處理唔到嘅問題咧，我哋會喺有一個時間去處理嘅，知唔知幾時啊？瞓覺嘅幾時啊？發夢嗰陣叫做 REM。咁所以我哋咧要量度，我要清楚知道我哋瞓覺嘅時候有淺睡啦、深睡啦，同埋 REM 就係眼動週期Rapid Eye Movement 嘅時間咧。其實嗰個時間咧就係發緊夢嘅時間，而呢個時間咧其實係都會 reset 我哋嘅大腦嘅喎。所以咧其實咧，當我哋 reset 到大腦嘅時候，我哋對我哋嘅免疫力咧就真係好有幫助嘅。喺呢度咧，我想問下大家有冇人覺得瞓覺嘥時間嘅？有冇啊？肯定有啦，扮嘢呢啲笑嗰啲咧。會啦，因為其實好多人唔捨得瞓啊，三更半夜都唔瞓啊，咪即係如果你唔瞓，咪即係你覺得佢嘥你時間咯。遲啲先啦，遲啲先啦。你瞓少2個鐘，我賺咗啊咁樣，但其實係蝕咗嘅，因為嗰個時間咧係我嚟做 reset 修復嘅。頭先我講啦，睡眠負債啊嘛，你瞓少咗1個鐘咧，唔係瞓多1個鐘補得翻嘅喎，你嗰條端粒體咧係會短咗㗎，短咗點算咧？咁你就要搞好多嘢先至可以整翻長佢，又要使錢又要使時間。其實瞓覺咧就唔使錢嘅，大家認唔認同啊？所以咧其實係冇人教你瞓覺嘅，因為理論上咧瞓覺係與生俱來識得做嘅嘢，而喺我會見到喺醫學界嚟嘅比較少咧，喺瞓覺呢一度咧俾翻一個正確嘅觀念啦。咁我好多謝今日貿發局俾咗一個機會，我哋喺呢個平台啦，特別係呢一個睡眠協會啦，就搞咗一個沉浸式睡眠嘅一個體驗嘅。咁所以喺呢個部分裡面咧，其實話俾大家聽，瞓覺咧唔嘥時間㗎，瞓覺係愛嚟補翻啲 extra 嘅時間俾你。你充咗電咧，原來你發現你個可以做到嘅嘢咧係多好多㗎喎。係啦，咁樣我頭先講咗咧，瞓覺唔係一個開關掣啦，係俾我哋咧舒緩我哋每一日嘅壓力啦，令到我哋放鬆我哋身心靈嘅。咁咧我哋咧
我哋個沉浸式嘅睡眠艙咧，其實有5感嘅喎。阿 Cat，你可唔可以解釋下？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嘅一個新嘅發明啦，都好同大家分享，好開心。我早幾日攞咗 patent number 啦嚇，就唔好即係全世界我哋都可以去 launch 我哋呢個 project 啦。咁喺呢個沉浸式嘅體驗裏面，5感包含咗咩？有視覺啦、聽覺啦、呼吸啦同埋觸覺嘅。咁其實唔止咁簡單嘅，佢裡面咧仲有係乜嘢咧？就係一個觸感嘅。咁我哋個倉一陣間你有機會可以過去嗰邊直行到尾咧，就會見到我哋喺23號。咁我哋嘅香味咧係有唔同嘅療效啦，陣間會講下。呼吸啦，喺個倉裏面會街住你嘅呼吸，而我哋嘅一個 aroma pod 一個細嘅香薰機咧，其實我哋已經做咗 research 可以處理 depression 啦、壓力啦，而發表咗喺 international 嘅呢個 Heart and Mind Journal 啦，亦都收納咗喺哈佛圖書館入邊嘅。咁呢個對我嚟講，我覺得一件好感恩嘅事情啦。咁另外仲有觸感啦。咁我哋個倉裏面有個按摩椅或者按摩床嘅。咁當然亦都有阿 Sandy 咧做咗30年嘅 OPG 嘅machine 啦。你不如又講下點樣觸感可以改善我哋嘅譬如咩痛症啊啲咁樣。係啊，咁其實咧而家咧好多人痛症啦。呢度有冇人冇痛症嘅？舉手。冇啊，幾乎呢個其實痛症已經係而家咧係非常嚴重嘅問題嚟㗎啦。咁我就有差唔多30年嘅經驗咧，就係做痛症嘅，就係用一個咧好先進嘅科技嘅儀器咧，幫助人咧放鬆咗身體啦，令到嗰啲筋膜啦黏連咗嘅，可以咧喺唔痛之下放鬆佢喎，係咪好消息啊？對大家係咪而家好多人啊用好多？我唔係話嗰啲嘢唔得，不過咧可能個個人都唔同啦，有啲人針灸啊、拔罐啊，或者係推拿。咁可能都要經歷多啲痛嘅過程嘅，但係我嗰個就係唔使咯。係啦，呢個勁嘅地方咧，佢係一個法國嘅品牌喺市場上面都超過40年啦嚇。咁佢喺唔同嘅醫院啦、Sport Club 啦、美斯都有用緊啦，即係全球嘅打踢波啊，所有嘅咩馬會啊，我知道佢哋都有用緊呢個儀器嘅。而好多情況底下咧，其實佢哋未明白到呢個儀器咧，除咗佢傳統喺醫療上面咧係治療瘡疤啦，去減肥好出名啦。另外就係仲有咩水腫啊嗰啲咁樣啦，但係其實咧痛症咧係影響睡眠質素嘅。認唔認同？有冇人唔認同？有冇人覺得痛咗之後都瞓得好咗嘅？冇可能啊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有時瞓得唔好咧，同痛係有關係。所以我哋就將咧阿 Sandy 呢個咁巴閉、咁正嘅儀器咧，就帶咗入去我哋嘅療癒倉裡面嘅。係啊，咁因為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過嚟試下㗎陣間。咁我就想問下 Cat 啊，咁咧香味啦，咁其實咧我成日行來行去嗰啲 booth 咧，有啲人就我又香薰啊，佢又香薰。咁其實係咪咩香味都得嘅咧？你哋話得唔得？係咪咩香味都有療效㗎？點解唔係啫？嗱，我舉一個例子先。首先，我想問呢度在座有冇人知道檸樂煲薑係會可以治療感冒嘅？有嘅舉手。全部出晒賣晒年齡啊嚇！我諗年輕嗰啲人唔識㗎啦，檸樂煲薑呢啲唔好扮細啊嚇！好啦，檸樂煲薑可以治療感冒啦。我哋以前細個嘅時候咧，連去茶餐廳都有得檸樂煲薑㗎嘛。咁我想問下啦，我可唔可以攞盒維他檸檬茶嚟煲薑嚟醫感冒？我想請問你會唔會咁做？會唔會咁做啊？咦，你頭係咪會啊？會唔會咁做啊？點解唔會啊？其實你問下隔離咧執緊台嗰個阿嬸咧，佢都話你都傻嘅，梗係用個真檸檬嚟煲薑先至得啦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咁嘅重點就係點解啊 ，Sandy？因為嗰個都冇檸檬啦，因為我自己都做過呢個食品嘅科技嘅行業嘅，咁基本上嗰啲都係一啲香味劑嚟嘅咧。咁好啦，咁因為佢冇檸檬，佢根本都冇檸檬嘅治療效用，佢又點可能有療效呢？第二個例子，有冇人用過茶樹精油醫暗瘡？有冇聽過啊？知唔知點解茶樹精油可以治療暗瘡？有冇人知啊？呢個你嘅專業啦。消炎。點解可以消炎啊？啦啦啦啦啦！哇，好犀利啊 ，Johnny 勁啊！係啦，就係咁解啦。如果嗰個植物裡面係冇嗰個化學成分，其實茶樹精油裡面係好高醇嘅，醇即係酒精，酒精係愛嚟咩？
搓手液係可以用嚟殺菌嘅。所以喺天然嘅茶樹精油裡面含有醇，而從而可以令到我哋嘅暗瘡消炎，從而徹底去將呢啲細菌打敗。所以如果我用緊一隻茶樹味，你覺得佢又可唔可以醫暗瘡啊？唔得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而家發明咗嘅成個系統咧，我都係堅持用緊100% 純天然嘅精油、中藥配方同埋植物幹細胞咧，喺我哋嘅系統裡面，然後透過你嘅呼吸、心跳、你嘅生命數據，去用一啲咁樣嘅香味咧，去作出治療嘅喎。你如果未試過嘅，陣間要去體驗下啦。哇！呢一張我要阿 Cat 解釋下啦，呢張就真係非常之勁啊！我咧就好高興咁同大家分享，我哋 Stanfolia 同埋 Relay Haven 咧係首個喺香港中華地區攞到聯合國 UNGP 嘅 certifications。多謝大家。而我哋 Stanfolia 咧喺香港咧做咗UN 嘅 endorsement partner。即係話喺我哋公司旗下 endorse 嘅公司咧，係可以進入呢個 UN 聯合國17個 SDG 嘅 endorsement 嘅 assessment 嘅。咁大家如果都係做緊呢一個唔同嘅生意啦，想對社會有啲貢獻同埋可以量度啦，而其實呢啲 certification 對我哋商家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好好嘅marketing 啦，同時間都真係為社會做一啲嘢嘅。咁我覺得我都係有啲感恩嘅，好，係啊，好多謝，非常之感恩。係啦，咁咁啦，呢度咧又講咗你嗰個香薰啦，有五個唔同嘅元素落去喎，咁啊每一個元素本來呢啲係中國嘅嘢嚟㗎嘛，係咪？金木水火土，咁你又用咗一個西方嘅呢個精油咧，又用咗金木水火土，咁佢可唔可以解釋一下佢嘅用處咧？係啦，咁我大概10年前咧就開始設計，我有一個 project 叫 Aroma Pod， 係細隻嘅，咁啊呼吸咁樣。咁當時咧我就覺得要做嘅香味咧就要用五行，五行係陰陽五行，中國文化嘅底蘊喺入邊咧就係宇宙萬物包含於陰與陽五行之間，所以咧喺植物嘅世界裏面咧，其實每一種植物都有陰陽屬性，有相生相克。其實一個中國文化嘅底蘊係一個好勁嘅嘢嚟嘅，但係哇，你同佢講呢啲嘢咧，好似要啲時間去消化喎。第一點，第二點咧都比較中國啦。咁我就作為香港人，亦都有外國嘅一啲知識同埋中國嘅一啲作為一個中國人啊，咁我可以將中西合璧，我就將五行咧就 mix 埋咗喺我嘅五行嘅香薰油配方裏面。透過金木水火土咧去做唔同嘅療愈，譬如我哋可以放鬆啊、瞓覺啊、自信啊、平衡啊，或者係令你開心啲嘅。咁呢個係我設計出嚟嘅，我喺呢一行做咗呢段時間裏面咧，我就用唔同嘅 blending 啦去做到呢個效果。而我都好幸運咧，Dr. Adrian Law 同我哋做咗個 research file 咗入去 Harvard Library 嘅。咁除咗五行嘅精油之外咧，我哋亦都同一個韓國嘅上市公司 Dr. Mo 咧做咗全球首個吸入式植物幹細胞嘅配方，都係用五行嚟做嘅。咁我哋就將五行精油啦、中藥配方啦，咁我哋同香港某一間同科技有關嘅大學咧，就做咗一個專利咧，就係 for 抗呢個病菌啦同埋病毒嘅。咁我哋就係用中藥啦、用香薰啦同埋植物幹細胞咧，就加喺我哋系統裏面，所以其他人話：嘿，我都有啲香味啦，我喺大行都有啲香味啦，都幾好啊！咁頭先講啦，咁嗰個包檸檬茶唔可以代表真嘅檸檬啦，係咪？嗰個假嘅茶樹唔能夠醫暗瘡。咁如果佢嘅精油或者係佢用嘅呢啲成分咧，我同你講可以治療瞓覺，你覺得得唔得啊？係啦，咁得唔得咧？其實最重要係睇咩咧？陣間都會有禮物俾你翻去試下得唔得喎？得唔得？梗係要睇下。你有冇痛先啦？加埋嗱，瞓覺質素頭先我哋都講啦，痛症都係一個影響我哋瞓覺質素嘅問題嚟嘅。咁咧，我哋就有一個咧量子舒緩貼咧，就可以貼咗之後咧，你可以貼住嗰啲痛嘅地方咧，佢慢慢咧就同你舒緩啦。或者當你瞓覺嘅時候，你周身有啲唔舒服啊，覺得唔通嘅話，你都可以連咗佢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同埋我嘅 partner 咧，佢係佢嘅發明嚟，佢專利發明嚟嘅。
係啦，咁我覺得都好神奇嘅量子呢家嘢咧，而家大家都以前可能都好似好虛咁啊，但係而家你知道量子電腦呢家嘢就會影響呢個全世界。我哋唔可以否認量子嘅存在，只係我哋唔係好清楚其實佢係點樣嘅。咁我嘅職責咧，我覺得上天俾我呢一個腦，我呢個身體咧，就係用一啲容易嘅方法咧，令到所有人都可以明白可量度嘅數據用咗之後有冇用啊？唔係我覺得好似有用，一個 placebo effect 咁，即係安慰藥咁。所以我哋全部嘢咧都有數據話俾大家聽，同埋你亦都有感覺嘅，即係睇下有冇舒緩到啦。咁我哋有瞓覺嘅貼啦，另外仲有喎。呢個咧我就好 proud 阿 Sandy 嘅，咁佢咧就做咗一個全球非常紅嘅網紅嘅一個品牌 Brian Johnson 嘅。係啦，咁呢個 Brian Johnson 咧，可能你哋都有聽過啦。如果你而家有冇人唔知佢係邊個啊？有冇人聽過佢有一個人咧，係美國人咧，係同佢個仔換血嗰個咧。但係當然啦，換血係唔成功嘅，即係令到年青化係唔成功。不過咧，佢已經咧，因為佢自己咧經歷咗佢自己身體嘅狀況咧，佢就研究咗，即係自己為咗自己嘅身體好處咧，佢就做咗一系列嘅長壽產品啊！咁我哋公司咧就係去香港同埋澳門嘅總代理嚟嘅。咁我哋咧亦都會咧，我哋成個療愈嘅時候都需要加埋我哋營養啦。如果身體唔夠營養嘅話咧，其實都係爭咗好多嘅。咁所以咧呢個都係我哋其中嘅一個部分咯。可唔可以分享俾即係 in case 有人唔知啦 ？Brian Johnson 今年幾多歲啊？48歲。佢而家係身體年齡幾多歲啊？係18歲。佢話咧，佢唔死㗎，即係咧咁樣一路 keep 住落去。不過我覺得唔死都有少少基基地嘅。不過我覺得最緊要係咩咧？健康咁樣。我 Sandy 咪成日都有講我哋成日都中國人咪講生老病死嘅必經㗎啦。咁阿 Sandy 有個金句嘅，係咯。我覺得點解要生老要病先至死咧？有啲人都係瞓下覺咁就離世，咁係咪好過你要病先死咧？點解唔喺你病之前預防下？即係你生活好啲，同埋用下啲好嘅嘢，然後令到自己唔使病，要死咪死咯，個個都要死㗎啦，我哋都預咗啦。但係要病嚟死咁，我覺得唔係好值得咯。咁如果你想唔病嚟死嘅話，其實你就要一早開始做一啲你要做嘅嘢。咁可能好多人都唔知啦。咁我哋起碼我哋瞓覺上面我哋都分享咗啦。好多人就以為瞓覺晏啲瞓都 OK 啦咁樣，其實就唔係咯。係啊，咁我哋知道中國文化成日講咧11點鐘前瞓嘅，就係我哋養肝嘅時間嚟嘅。咁好啦，咁每個人咧都有唔同嘅時間作息時間啊，工作上面嘅。不過咧第一點咧，俾一個免費嘅 advice 大家咧，就係瞓覺嘅時間必須要係同一個時間瞓，同埋同一個時間起身。其他嘢乜嘢都唔做咧，呢個咧都有好大幫助嘅。即係話唔好話今日星期六日咧，我就晏啲先瞓。聽日要返工就早啲瞓。如果喺個科學嘅研究上面咧，你7日365日，你都 keep 住同一個時間喺嗰個15個分鐘嘅 range 裏面瞓覺同埋起身嘅話咧，你身體係一定會好好多。因為你嘅身體嘅 DNA 同埋所有嘅 signal 咧，都可以話到俾自己聽，喂，開工啦！掃垃圾啦，大掃除啦，修護我哋嘅細胞啦，我哋嘅端粒體要長啲啦，呢個時間係好重要嘅喎。咁而我嘅發明咧就係呢個系統啦。係啦，咁你哋有冇咧？平時咪有啲手錶啊，或者手帶啊，各樣嘢咧去測下你心跳啊、你血壓啊、你嘅狀況啊。咁你測完之後有冇諗過？咦，咁我做啲咩咧？你測到啦。咁可以做啲咩啊？係啦，咁即係我哋帶啲咩錶啊，成咁有個數據，然後話俾你聽，你琴晚瞓得唔好，小姐，你今晚瞓好啲啦，完，係嘛？咁仲可以點啊？請問 what next？ 冇啊，係嘛？唔係喎，我有睇醫生啊，食藥啊，咁樣，係。咁你睇完醫生食完藥之後，咁得唔得咧？邊個知啊？我諗好多人自己知咯。係啦，咁唔得咁點啊？唔得，咁咪唔得咯。唔得嘅，翻去睇醫生，明唔明啊？即係話嗱，我唔好講呢個啦，我講感冒先啦。感冒去睇醫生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食完4日藥係冇好翻嘅，然後要點啊？再睇醫生。喂，醫生，你上次俾我嗰啲藥唔得喎，咁同你改過啲藥啦。
翻去再食多4日睇下啦，係咪啊？有冇人冇睇過醫生㗎？冇啊，係咪啊？呢個經歷都應該好普遍啦。而我哋嘅設計嘅系統咧，就係唔使同，即係喺一個正常嘅情況底下，唔係講你病啊嚇。我哋而家講緊 longevity 啊，即係講長壽，就係講緊如果我用一個系統去量度咗你嘅數據，然後我用 AI 透過中醫、西醫、阿拉伯醫學或者係古老嘅醫學嘅算法，去提供咗一個香味五感嘅療愈方案俾你，然後當晚我又繼續量你有冇瞓好到。如果你冇瞓好到，我個 AI 咪改咯，因為嗰個係啱你噶嘛 ，tailor make 俾你噶嘛。如果佢瞓好咗，佢咪 keep 住咯，就等於如果你食嗰隻藥或者你要做嘅呢一個 exercise 係 work 嘅，咁你咪繼續咯。但係我點知係咪 work 咧？但係數據係唔會講大話噶嘛。咁你個心跳同埋你嘅呼吸、你嘅血氧量呢啲係一啲好基礎 factual 嘅事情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呢個設計咧就係全球首個wellness 嘅閉環系統，我哋專利咗呢個系統。咁就可以透過呢個算法，透過我哋同唔同嘅 party 握手，例如你有唔同嘅數據可以輸入嚟我哋嘅系統啦，透過我哋嘅算法就會輸出一個解決方案。咁我哋當然專注做香薰係我哋其中一個部分啦。但係如果你係有其他嘅診所啊、wellness centre 啊、酒店啊，想 upsell 啲唔同嘅服務嘅話咧，喺度我哋嘅系統嗰度咧都會幫我哋嘅 business partner 去 upsell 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度有個箭喎，你可唔可以解釋下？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配合埋我哋成個香薰系統啦。頭先講啦，要度㗎嘛，我哋要有一個無感偵測，佢就會放咗個箭咧喺個床下面，喺個心臟下面。咁我哋而家其實係同澳門旅遊大學咧已經做緊一個臨床嘅 research， 點樣用我哋呢個系統去改善咧呢一個旅客嘅睡眠嘅。咁旅客呢個麻煩，你叫我搞呢搞路唔使嘅，佢瞓上去就得㗎啦。然後我就朝頭早就會收到佢嘅 sleeping report， 亦都見到我哋第一個 round 嘅 research 咧係有一個好明顯改善到旅客嘅睡眠質素㗎。咁呢一個咧都可以過嚟我哋嘅 booth 度了解一下啦。咁阿 Sandy 介紹埋我哋呢個 pod 啦，我哋個 pod 喺嗰邊做咩㗎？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沉浸式嘅五感重置空間嚟嘅。咁咧佢喺裏邊咧有五感嘅系統喺裏邊啦，有視覺啦，有光啦，有聽覺啦，有嗅覺啦，同埋咧有觸覺嘅。咁咧你哋當你沉浸喺裏邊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咧慢慢咧係入到你深入嘅睡眠嘅。咁你當然啦，我哋呢度係短短嘅一個時間啦。咁你都可以過去嗰邊咧感覺一下。你入咗去之後，佢點樣可以調整你身體？就算你好緊張嘅狀況之下入到去瞓低咧，佢都已經咧幫助你咧去將你嘅好大嘅壓力咧去舒緩㗎咯喎。係啦，咁啊講到差唔多，我哋尾聲咧就同大家講啦，其實長壽咧就唔係一個產品嚟嘅，係一個生活嘅儀式嚟嘅，即係佢將我哋生活嘅一部分咧，譬如我哋點樣食嘢啦，點樣舒緩啦，點樣prepare 我哋瞓覺嘅時間啦，然後再透過監測咧，去令到我哋更加健康㗎。係啦，其實長壽咧，我哋就唔係追求唔老啦，而係我哋追求咧，我哋身體咧可以平衡啦，可以修復啦，可以咧有活力咁樣生活嘅。咁所以其實淨係個年紀大係冇用嘅，係要我哋要有我哋嘅生活，我哋想做啲乜嘢，我哋想食啲乜嘢咧，我哋都能夠做到咯。而呢個係對於我哋成個人生嚟講係非常之重要㗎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嘅分享咧到此為止啦。咁我今日咧仲有啲少少嘅禮物咧，就送翻俾大家，就關於我哋個 project 啦。咁啊，希望得到你哋嘅掌聲同埋鼓勵，多謝晒，多謝晒大家。For 60